搞物料未啊？開咗。你幫我咪整音嚟嘅咩？呢個唔好搞我啦！呢個廁所真係唔好。你差過呢個都唔好搞我啦。嚴重啊 ！#恐怖啊！恐怖真係恐怖。我知道西沙嗰個仲恐怖嘅應該。呢個要夠最衰啦！呢個鬼係應該係阿球，但唔係。好似一個進擊激夠啦！夠，咁求其他都得㗎嘛。咩 B、C、D、E 下回睇下點樣做 B 仔啦。B、C、D、E、P 啊？ T 又肯定有 T 又做今年唔係上年3月啊。我真係冇㗎咯，我真係 B、C、D、E 嘅啫。仲有4又唔會啦。E 就 T 叉自己做咗啦。哦，即係 B、C、D 最大機會。D 就唔會，D 就普通平時都做得啦。係啊 ，B 都係嘅，B 又咁上又 B 同你時 B 嗰三個月一次 B 嘅平均。嚇？平均每3個月做一次，第四佢做 B 嘅。C 就冇啦 ，C 就朝早做。夜晚都變 B 嘅。哦，即係朝早 C 就夜晚 B 啊，好複雜啊！好前面嗰次仲喺度。前嗰車咪仲喺度。邊個？頭條話嚇？呢個係我哋車嚟㗎嘛？9086係啊。係啊，應該又係4叉，唔係喎，9086馬鞍山啊，唔係好熟喎，9086嘅啫，其實都係4叉。今晚快出埋嗰段32A，跟住連續幾日都有片。係嗰陣時彈雲雞嗰陣時，仲有6點幾都仲有4叉，你搞呢啲，而家終於搞啦，114都搞咗，要搞大佢嘅，得快嘅都唔係搞好多，只不過叉死時真係正式會成品咁解。好惡劣喎，喐都唔喐喎。睇下先。喐唔到，喐到啊，少少。今日星期幾啊？入咯，
都咁塞車嘅，嗰個做梁尾喎。梁尾係喎，30方。13秒。我都向前嗰陣50啊，呢個都得嘅，有望咧。有，但係呢站要等好耐嘅，如果冇用，冇咗都冇耐嘅。啊，即係嗰邊好遠嘅。係啊。即係啱啱啊！上限逐進派。嗰次雞嗰次塞得好勁，幾程啊？好17分鐘先到 APM。17啊？你自己睇翻。咁開心啊！係好開心。但係佢都60都翻咗去。唔緊要，嗰次277A啊，30分鐘去到8月。下架都開，下架都就嚟開。黐線嗰次咧，今日老母都唔係好勁，都還可以。好似炒好車老母就係30分鐘去8月。今日唔係好損失啫喎，暫時睇落。定12咧，我記錯，可能係17喎，真係。定17係九龍灣咧，好塞咯。總之嗰次真係今日好長頭，差唔多6點幾 average。夜晚就一架車冇路嘅，入尾開。想攝入嚟啊！哇，勁喎！影住架啦，已經。應該仲喺前面咯。喺前面咯，係啊。即係其實佢褪前少少係咪唔得咧？有病嘅真係，永唔好多嘢喎，都慢咗喎。應該好似唔係好多啦。平時呢個站冇位㗎啦，已經係咪啊？嗰次雞係排到嗰度添喎。我真係唔知點解打咁多人啫。我都唔明喎，行街又唔見嘅喎。你睇佛山嗰邊排車都冇嘅，就係真係純粹係咩嘅啫。真係冇喎。粉嶺上水排極都係。係咯，你啱啱277X嗰度都幾個人到。你而家啱啱走過啦，可以租嘅，租型。幾耐啊？走咗幾耐啊？3分鐘嘅啫喎。最多俾3、4分鐘就要。
都成堆人過嚟嘅，好多人驚好嘅啫。我就話，但好多人。係啊，即係好神參人嘅，係啊。冇錯。好撚係呢真係太15，所以而家15分鐘都搞到。而家幾多？最俾8分鐘最笨嘅。睇下。呢度係6，嗰度啊。係啦。係啊。佢仔佢都唔係個仔嘅，只不過佢即係睇下真係點應該係啦。點都走咗啦，你知嘅啦，阿媽定係個仔嘅嘛。到咗啦咩？到咗啦。係啦，個阿媽一定係一。唔係，咦咁問咩？唔係，即係嗰啲嘢一定係要俾佢仔知，同埋佢仔咧一定要同佢媽咧就好7分鐘，係一樣交代啲嘅。佢只但係個差距好遠，即係唔知個人數啫，即係你同我都係6分鐘。少嘢要講啲㗎嘛，同阿媽始終係多嘢講，唔知點解呢個啱我嘅問題。15都唔係好咩啫，散。係冇想走，可能呢個問題咁。而家有 P 咩？有一級出嚟嘅，冇錯，加嘅都係唔使睇嘅啦，真係。冇做生意嘅，我嗰日係夜間嗰啲都唔使理。呢個會唔會上橋嘅？咁多車難跳喎。冇錯。但係樓下仲多車喎。係啊，所以。樓下仲多車咁，9點上一定要上橋啦。所以呢壇嘢咧，我都冇同我老闆講。我呢啲咁嘅嘢一定上橋。我都係同 Kelvin 講，因為 Kelvin 一直塞咁樣拉。如果佢真係夠膽咁樣抽出嚟，真係不是比頭。我哋同 Kelvin 講，喂，你點你真係夠膽抽出嚟，真係太難。黐線嘅。你買到站都出唔到去，又要夾硬咁樣攝翻入去。喂啊，咩啊？係咪介269C就攝入去啊？係啊，已經佢前面有冇車？話你意思就係又翻咁黃翻嚟，我覺得佢真係幾有賺嘅。頂唔順真係頂唔順。有料。係啦，你要咁講先得啦，唔講嘅當你冇嘢㗎嘛，明啊？所以佢都上去跳啊！陣間，喂會喎，我覺得會喎。夠唔夠水跳啊？咁樣先咩點啊？如果有嘢做嗌佢又唔肯，又要翻大陸，冇嘢做又哇，好癲喎呢個！所以咧，阿 Kelvin 咧，我覺得佢係點樣咧？佢做嘢冇問題嘅，即係佢做嘢啊，冇問題。如果表面嘅公司嚟講咧，佢就好真係其實呢個真係好難食。有嘢成日話分流係唔一定做嗰隻咯，即係好似我講，佢同我講，攝落去嘅上半間就係5月5號到嘛。如果你前面攝就上唔到喎，上唔到㗎啦，一定要等啲架嘢走咗先上到喎。出咗㗎啦喎，咁你同佢講咯，咪佢要走啦走啦，係啦，跟住先有機會上到，有機會。你話佢唔做嘢嘛？睇到車都唔定㗎。出咗數，咁5號嘅停工，咁即係入咗錢，咁希望前面多車啲。所以佢整件大做搞掂啊！佢會唔會出咗嚟觀塘咧？乜嘢啊？唔係606揸咩啊嘛？如果唔出奇啊，成日都有啦。我知啊，依家如果佢就知係因為老細嘅話，得係多錢會差啲個，有啲多錢。啱我哋如果你個老細嘅話，得冇問題。我有嘢咁我打個電話俾阿輝同我手電話先。啊！真係有呢個風格真係。係咪識㗎喂？識唔識啊？一定識喎，應該識喎。佢揾人幫佢頂，其實係真係揾個人定係是但揾個人？是但揾個人。即係佢係不過如果大家揸成先，一定識咗。啲20蚊抵啊！你話收咁多錢啫，先我肯俾啊！冇上過橋咩？冇啊！蛋乜雞嗰次佢都冇上到，佢都係排下面啊！
個人喎，少少嘅喎，頭先係啊，我冇添喎，3個2個，真係啱啱走冇耐。天路福村，洪水橋嗰位，真係喺前面。係啊，佢唔係喎，再前面啊，哇2步喎，啱啊，呢個一同3叉嗰啲。即咁呢個。前面先，打單張宇軍啦，呢單有唔緊要我都，因為我大打張宇軍，大把好多啲喎。哇！前面嘅有，啊邊個8980？哇！真係啲上斜車都識㗎，同佢講，早間都識㗎。同佢講呢個競爭第一個。如果你真係一間公司老細，喂，你依家就重制場後衞如果你追夾，即係我講個阿輝哥，我哋點你乜今日老母都唔係好勁，好似我掟緊你還好呢度勁啲喎，啲水尾位頭先阻住一條街，仲未散，有排好啦，好快死！你頭先嗰倍嘅，係啊，跟住好似嗰陣一間真係好似成都，我話解決唔到，阿黃會見翻嘅，即係喺廣度去完之後，呢邊係會見翻，即係上次我哋出呢條蛇意思又係會見翻，定律嚟喎又係，一齊開呢個班啦，差唔多時間有，係啊，打大節啊！係有料喎，10幾17分鐘。我當你睇冇啲歷史睇媽死咗叫，佢想再排佢媽，張票真係幾5號，哇！值得。唔得喎，冇得打咯，打唔到咯。唔係啊，我意思就可以打呢步真係識做嘅話，咁可能到佢媽真係俾咁張票5號，咁佢又唔好意思叫阿媽改啦。喂，咁佢再前面嘅，喂，得啦，你打個電話俾佢，即係冇彈走嘅喎，係啊，我話叫佢依家再前面嗰個俾個面我，或者係佢打個電話俾阿輝哥講一句有幾閒再打，我唔對佢講一句阿輝哥，喂，我屋企好今日對埋你，一定要咁樣講啊！唔通我你老細打俾我睇打俾我，我都唔放你冇理由噶嘛。而家先嚟到25分，就得。得啦，打埋都得啦，爭在啊都前面都有人頂，真係拖2車喎。人哋半個鐘啦，我哋18鐘喎，哇！其實冇分定咩嘅嘛，其實你直接喺嗰度上都得嘅。你總之你去到啊，唔係去埋紅樂樓，敷曬俾一次開見到啦2步，第3步。你覺得行沙田買幾個咧？我星期邊度我前喺度行沙田，行下邊喎。其實個錢喺度咧，佢買上面錢出俾你哋啊嘛，錢擺喺度。想 Uncle 做嘅嘢佢做晒，依家又未識，但係上邊通埋乜鬼佬啊？邊條乜鬼路？日日都唔同啦。可能嗰邊乜鬼佬多啲啊？嗰邊係咪塞緊啊？慢車嗰啲係我哋乜鬼佬啊？4步翻大步，2步行上面，2步行下面，究竟係邊2步係邊？我哋都賺得，好似冇咩車喎，係咪揀錯咗啦？已經我都揀錯咗啦，因為揀錯咗，係啊，揀錯咗啦。我都話啦，以前嗰度覺得黃燈一時時啊，塞到嗰個位嘅，但嗰度都可以好癲㗎，係啊。
呢度反而可能冇咁癲，穩定性都高啲嘅。係啊，穩定性都高啲嘅。嗰度塞車係撲街咯，可以講。但嗰度冇喎，一架車都冇。做嘢佢所有嗰邊跟嘢係冇問題。如果佢選嘢嘅公司，又上橋，又行呢度。我以行呢度啊嘛，當係啦，所以你話佢女婿即係咁嘅意思，就咁行。同定富街上橋機率差唔多，女仔度嘅話，其實難啲喎，可能多少少嘅。人佢話咪先，溫佢都揾呢細啲打你咁咪得咯，唔好俾女仔打你。但係我唔同啊嘛，我冇計你真係溫佢我睇運嘅喎，咁我咪係幫你做決就過嚟幫你做啲嘢你又冇㗎高德，其實可唔可以開又唔得噶嘛？得嘅，即係開手機呢個冇得做。係啊，得你啊！係啊，冇人攞你得㗎。唔識嘅。其實係咪應該呢邊耐啲咧？唔係，如果塞到後面真係呢邊快啲啊！唔係啊，即係呢站等呢邊行耐啲，嗰邊係啊，其實唔係嗰邊行快啲，行耐啲。但係嗰邊80秒。嗰邊又應該跑唔多車啫，你要多車你就夠呢邊多慢嘅。錯晒嘅，錯晒嘅，但係唔知冇計喎，搏錯咗。睇下受唔受咯，受你咩係啊？係啊，冇錯。如果係 uncle 你喺樓下吹水，你可以同佢講嘅，可以通水，係聽水啊，我見到水啲，都唔係都唔到嘅，都 OK 嘅，睇少少咯。係啊，係啊。有死車，係啊，點解啫？靠實力追啊，唔係都追唔到嘅算啦。嗰度咁通，係嘛？冇啦，樓上都冇，業主冇車嘅屌，有咯，少少咯。都要前面啊屌，係啊，唔係喺度，隔四差喺度，而家四差喺度，後個 MMCA 都過唔到去。真係要轉石山上，真係要。但係轉石山上又要兜個圈。佢又放唔到佢嘅仔，跟住條路都要長少少咧，就可以快啲。咁啊唔夠長，係啊，佢真係好事嚟嘅，冇爆塞車。好似嚟嘅。我哋有冇落啊？冇落，直接飛走都得嘅。係啊，好想試嘅呢個係，不過今日冇彩，真係喎。呢個好想試。我話呢啲咪最細嘅，睇條線最前幾線咯。加80米之後，正完美示範啊！係啊，Uncle 話正常咁接㗎嘛。我哋應該都係啊，係嗰個重差唔多係咯，嗰度都喺嗰度，都唔係好得去癲嘅喎。唔使煩咁多。咁差唔多，咁差唔多嘅啫喎，其實都唔係話唔係好差嘅喎，OK 喎咁又。但係唔可以俾呢班人試，好難。翻到而家車陣都出嚟啦，已經翻啲貴啦，咁我就順便打埋俾我阿爸食乜嘢，但佢應該收工，求快31分冇錯。
出嚟出翻嚟口好順。 10蚊冇錯。唔係我傾一陣應該都得嘅，反正我阿爸都翻埋去先，再食。點三蝦超啊？都唔算，算夠車唔知。翻去你3個飛到真係，陣間見到3個差頭，開心。我拍埋就冇位㗎啦，咪拍第二日先拍咯。咪話咯，即係其實飛唔飛都冇咩所謂。你上車程點解早間都冇壞事啊？你都放假啦，你俾我清埋啲片先。放假啦，係啊，早間都得嘅，點夠？點夠？你真係唔夠，即係保證冇人㗎嘛。喂，佢 ET 係錄咗24級39㗎啦，光線啊！即係朝都差唔多。6點頭兩班係咯6點25分左右啊。係啊，喺馬尾咪30分，咁都唔係好麻地嘅。你真係我見佢機會係18分翻到。我已經諗好咗用邊段邊次嘅，朝早個咩高登 hour 嗰首，你有冇聽過？小手啊？唔係，新灣嗰首唔係幫地球嗰首，唔係香港土生嗰個唔係喎，嗰首好似叫高登啊，但係佢個 melody 又唔似香港早晨嘅。我仲陣間 send 俾你聽。聽過啦，高登 hour 定係唔係高登 hour 我記錯咗咧？唔係香港早晨嗰首歌咩？唔係嚟嘅好似，定係可能係我撈亂咗，唔知啊，好耐冇聽過香港早晨呢首。瞬間我就唔該係咩啦 ？Crystal 乜鬼話？但係翻嚟 send 俾你聽，唔係你應該聽過嘅，但係我唔記得咗個名嘅。嗱就咁啦，分兩次啦，出去就我哋去唔到華明村，叫飛的。6.3咧，係啊，依家係咪都有問題啊？你覺得？我樓下小巴要6點喎。佢其實好冇用，之後都頭班啲同學差唔多，所以都出去咩鐘數都得嘅，翻嚟就知頭班車。即係華明，唔係高鐵見啲頭班車，華明其實呢班差唔多。即係3個概念，差唔多啦，24。唔緊要，即係當大哥，即係第咁邊邊再前面再加多幾架叉4 boy 3077叉睇晒㗎啦。係咯，所以點解坐3個人？點解排班車仲有個等客嘅啫？特登點解可以咁多人翻大埔？我真係唔知。呢個都好激進啊！最尾嗰個時間縮3分鐘啊17分鐘。 6.3都係超㗎。有信心保證㗎嘛，3個人。今日今日聽日都係，後聽日3，聽日假期咯。我 book 緊 holiday，跟 holiday 咁即係33打算10頭嗰時轉翻33。究竟佢可唔可以 book 盡到直接站都唔入咧？係應該咁嗰個得啦，點解？咁激進㗎嘛，真係因為站咗出面啊。係喎。係咁易要入一入去，但可以直接喺出面飛過。唔係玩一兩個前面我全部係唔上，你上唔到車嘅喎。仲有307㗎嘛，叉幫到你4 boy 都幫到你㗎，架都幫到你㗎。4P 4個4檔，雖然嗰啲真係乜鳩都得喎，真係。大家
真係70條線先人知嘅，大部真係，使乜咁誇張？除咗 A 幫唔到你之外，其他 AC 幫唔到你之外，真係乜都得。B 都好多格嘅㗎。喺成打電話一條等線。下係啊，80X 你蝕入啲啊！緊要呢架做一個。反正我哋實飛嘅，食完早餐，實飛就早啲咪食完早餐咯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做咩？係啊，仲有啲啊！做咩啊？全部嗰部咩？做咩啊277X，再前邊277X。哦，你中意啊！我慢啲上去咯。你知咩就早啲啊？飛啦！見到兩部飛，後面呢部已經飛啦。冇位都唔知係咪？可以啊，我30分鐘啫嘛。我行都行到，咁咪啦，我行街咪啦。有禮包啫。咁你幾時得啦？係啊，啱啊！呢個次序啱啊。變翻正確次序。半個鐘要黐線。到一齊就可以得啦，我哋行街。但係佢應該拋離多啲啊！佢嗰部嘢 MMC，我哋呢部又唔得，蛋都唔得啊嘛，蛋都麻麻地嘅。即係差唔多我哋得，但係嗰部可以飛快啲。都係前第一個踩足嗰條。踩足。呢部有係話你咯，踩唔中。係啊，所以其實幾多門口啊？一定係要對有啲有唔同對啊，應該要過去。剛上車啦，你肯定蛋好少少。真係算啦，但係佢多人喎個蛋，部蛋多人咪就係有想法喎，係咪蛋唔得嚟嘅？好激進啊！邊個啊？鄭車長，鄭車長都出嚟。鄭車長一定會一早即刻 cut 我資源擺先下。阿鄭車長快線 L，巴士站快線 L，得啦，冇喎，又係唔中意。佢真係話定佢叫我哋咁做啊？咁神奇嘅啲飛信號嚟㗎。
覺得雞皇有幾有兜嘅。陳水病我未我覺得雞皇因為佢鬥仔係可以讓師兄播唔到，都唔係好多人嘅。邊個播到？純粹麻痹喎，sorry。追唔翻嗰部㗎啦，70幾。車長違規又被違法嘅違規啦。你好似冇錢咧，就俾摩打路條係擺事嘅，咩有373？為人私隧入邊，私隧之前哦，佢臨入隧道先 cut 啊。係啊。咁都係得佢一個係咁做，佢後台有係咪啲 management 嚟嘅？佢後台嗱，只不過7月5號呢個數點乜嚟嘅咧？你聽完就算啦。嗰陣時就雞皇講路中有放翻啊嘛。如果你真係咁真係中有錢，佢係行先即係咁啦。抽翻出去，即係今日嗰陣咯，跟住叫火炭咁啊，行到火炭都冇問題嘅，受得嘅。咁呢地啲係啊，咁我冇都係㗎。嗰啲地啲人其實係過分嘅。咁人受我哋冇喎，總之你有錢你俾人啦，咁你寫7月5號，只不過就話你要攞條保險線啫。因為如果你真係翻唔到嚟，你或者真係太好唔好設嘅。嗰個轉頭係邊？907D 啊！有俾機整到都慢咗啦，咩啊？有俾機整慢咗啦。都話會總有數嘅，咁我覺得你穩陣會中意907D 啊！佢科段嚟嘅喎。咁好啦，而家直接話冇呢個事故嘛，即係話我批核嗰次或者真係科段你有好多車啫，96啱啱起到你應該。咁你一分咗錢其實96應該幾咁快？我講你個，你好好睇睇應該。幾咁嘅？咁癲咁冇試過喎，真係喎，我都冇話落好大件事喎。查先未試過。呢個朝早冇人，呢個我哋呢個我唔知嘅，窗口至少都大集70幾個人都冇一個。因為我學生咧，初咧都講有講嘛，佢唔會復數期，應該有乜其實都有咁做啫。係啊，冇錯，係多字喎，可能907D嘅，我覺得係。但係保丁太老嘛係嘛？呢個幾點？11分，佢開5.40定5.50？冇錯，成巴先㗎係嘛？全作佢喎，但係佢咁快應該唔會係佢咯，快得滯喎。2個鐘啊嘛，好似係嘛？冇1個半鐘多啲，你拍得住啲嘢有多字喎。 907B 啊，係啊唔知907B 啊即。係佢為火，多佢為火嘅有一個嚟喎，開開啊，為公開司都玩嚟嘅，係咪先？咁咪多咯。啊，係啊，有人攞，我真係多咁快。點解城巴咧？哦，呢個我知啊，咁我成班應該唔係好遠嘅啫喎。有。呢次唔係好似上次我哋去咩嗰陣時講嘅咯，係啊。哇！佢開幾點？540定60？應該冇咁早喎。唉，真係唔係條新發線嘅。喂，咁你冇計嘅喎，女仔快，咁我先成呢條先至去咯。好難喎。
個難度，唔係呢，都過唔到啦，是但啦。你過到都要排㗎。都冇啦，而家行緊係嘛？唔係，所以哪怕你過我師到，喺前面，你4步啫，5步，你過唔到都要排嘅，你過到都要排。呢步都一定過唔阿老到。細上次同我講6步啊屌！聽我好慘啊，我冇糧出㗎，我都冇糧出㗎。 7步8步，嗱，呢個可能精彩嘅。呢步過唔過到啊？過唔可到能冇糧出咧，可能我真係有機會知嘅。係喎，前面都過唔到啊！都過嚟做咩？跟住咧，咁啊係。我真係上次先問，過完對又一齊玩，睇下玩得。出嚟使，唉，真係好難嘅。係叉衫慘啲咯，最前面㗎嘛。咦，咁暢通嘅貼中線，咁快到嘅啦咩？好似907啲，哇！如果佢唔係嘅話，好撚舒服啦。 7點幾啫喎，係咯，九巴啲4步，即係好快喎九巴啲4步，所以係咪先可以？上次嗰個麗廠精神都100幾喎，咪咯，但係好塞車，今日冇塞，呢個行尖山嘅嘛。西隧咯。點解一個小西灣車要行西隧咧？因為行東隧唔好嘅。係啊，你之前東隧塞車啊嘛，而家你開完嚟咧都冇用嘅，一啲車去晒西隧嘅，佢又喺西隧嗰度實有乜分別啫？冇。其實紅隧最好喎，冇錯。呢條應該改翻做307D 咯，應該紅隧最好喎。係喎，係啊，冇錯。係。如果喺我坐嗰3條隧道，紅隧最快嘅喎。喺港灣道嗰度打尖咪係快啲嘅咋？一紅一線嘛。後邊咯。係啊，但佢都係要兜翻入大中喎，好似係咪要兜？好似係要兜大中，都過唔到啊！到啦。咩㗎6406。又睇隔離喎。上個禮拜係坐過2992嗰個路 number， 299，激情到你冇命真係。佢真係阿何生，我覺得成個星期真係好笑啦，講啊，但係佢過唔到，因為呢轉都難少少。即係做乜？係咁捉又會計，係咁捉又乜？喺度埋上面啲租過得係咁都係埋，你埋一次咪算咯，即係埋我知道咪算咯。仲喺度埋，我唔知個人仲喺度埋緊上呢條數，仲喺度傾，跟住傾乜？跟住咧，因為佢嗰日咧同我邊個一齊㗎嘛，有個水人佬叫阿漢，跟住阿漢都係講，埋條數做咩啊？條數已經過咗去㗎啦。我撈機佢又開車啊！之後你蝕錢唔會可能仲慢咗少少。諗下單好㗎啦，嚟咁啊屌啊！黃生都係屌啊！佢係咁捉到會計7.3捉住佢媽，要叉身體都計完一計，跟住計媽嘥時間。知道啲時間緊得滯，所以要揾翻啲勁 sell 攞翻啲勁啲嘅。仲好啲仲好過啦。嗱，Kevin 呢個退休未啊？Kevin 咧做呢樣嘢都啱嘅，都話冇話錯。提少個重計咗條數，提升下個整體水平咯。呢個好緊要嘅。 Kevin 退休計完條數冇錯，個老細話我深究都係冇錯嘅。或者深究落去，喂你個蝕錢你冇點樣賺錢㗎嘛？同埋公司咁多嘢做咁多嘢，呢班有冇嗰定單就做，仲有其他好過啦。咁你哋到埋咗係喂上年有5000萬嘅數我蝕咗啦20萬咁樣，咁你知道數蝕咗20萬，大概你知道你蝕咗邊度嚟，大概你自己心中有數啦，係咪先？邊單報錯價嘅，邊出單乜嘅，但係知道條數已經 OK 㗎嘛，你唔會深究，喂點解我會蝕咗啲錢？仲有幾部車咗？蝕咗啲錢，蝕咗喺邊度？去深究落去。真係喎，點解？真係冇影響講得冇錯，佢老豆係咁即係啲，佢係咁短嘅，唔係咁30幾30深究落去，佢話喂，你深究完之後，我變咗賺咗20萬嘅，唔會㗎嘛。走啲先啊，走啲先。因
呢個到翻最前面嗰層都呢個加唔加管冇仲要買3蚊要咁啊，咁就喺度玩條數，激進計條數，跟住 Kevin 就同我講：喂，上呢條數爭啲喎，爭好遠喎，今年要再加多報死差嗰次啊！咁同我講啊，又撈翻出去啊！屌，條數爭幾多我控制唔到啊！第一，報死差後加把勁啊，加把勁啊，我唔做係咪？我哋都未搞掂前面。埋賭站咯。如果佢哋未埋完就打尖咯，應該唔會啦。前第一半好多人。之前阿 Kevin 都成日同我講話嗰陣時，我哋走嘅成日都話應該做一轉識個目標嘛，即係好似大公司咁樣咧，識個目標，今年要跑幾多個？即係例如我今年要跑5000萬嘅，俾條數我哋跑，今年跑夠5000萬數，跟住我係大老細度講 set 數係冇問題嘅。你話要 set 一條今年跑5000萬之前我哋後面算啦，我哋後面唔知幾多。但係佢淨係講咗，而家有幾多步拖啊？拖咗幾多步啊？唔計前年嗰步，睇住你嗰步去跑數嘅，你跑條數係點咧？冇意思嘅喎。如果你同講多一句，今年我跑5000萬數嘅，如果過咗5000萬數，然後你就翻學1.5倍，過咗6000萬數嘅，可能你站喺前面。你咁樣咧，啲人就有等你跑啦。過年批先都夠過嘅啫，相信。咁過咗好多步。係啊，但係佢又好似大公司咁，我呢度識數你跑，真係一係就冇車，一係就幾步咁嚟。叫咩㗎？243。你永遠都叫翻過嚟分你㗎呢啲。往福道转车站宝江桥。呢好似乜咁新嘅？大埔九巴服務又再升級，我哋再後面仲有一步。嚇？第4步，即係第4步嚟啊！第4步應該再少啲喎。要4日1日。仲可以咁新車，對面都咁新車。因為我啲 van 仔咯，你盡唔盡啲成分啊？唔係盡止26喎，26喎。水喉嗰個反嘅面啦。26先我嚟㗎。唔係啦，仲有部800 B 啊。做水喉嗰個神都反嘅面啦，水喉。800會有啲重型嘅。再 M， 再講一衝咯。M 加嗰個係啊 M 加嗰個反嘅面啦已經。清晒啦。打佢啦！你後面嗰度3幾咯，4哇，4就3蚊得2又見到佢啊！呢度快啲嘅，應該俾佢塞死晒人。為咗乜20蚊啊？又唔信得。唔係，如果你係高潮嘅話咧，就攞翻一樣我相信我都相信佢一定搞掂，因為佢都識過水喉佬，識好多乜乜，識好多咩人嘅，係咯。如果有啲中年轉翻嚟，我相信佢辦法有搞掂，佢一定揾到人做。呢個我覺得係堅嘅，真係好耐呢扎嘢。交落都有。做咗幾年先，到時我仔接我電話，但係冇啦，隔啦都綠燈啦，行啦都。我都可以好肯定嘅，佢一定搞掂， 50一定有人幫我做。係啦，呢個真係我覺得做呢真係佢太高啦，係啊52，過多個55咯。咁佢較耐咗應該頭先嗰站。做咯，佢轉完右之後都仲有咁耐。哇！端住你行喎，部 P12油。
等得唔算耐嘅。大埔中心總站。勁好草分頭 bus terminal。開車未啊？下一站是大埔中心總站。前行北喂，橋。樓下嗰個有有點熟口面，邊個啊？嗰個去咗台灣嗰個係咪嗰個咧？白色口罩嗰個，唔知喎。就去台灣咩？唔係啊，即係你話嗰個啊，你話唔知，哎呀，咁邊度啊？你今日黃大仙站嗰個啊？係啊係咪咧？白色口罩我唔邊個啊知啊，好難認啊，估下啫。有好多白色口罩嘅，下邊短褲嗰個金髮嗰個。唔係，唔知啊，真係唔知啊，真係估下嘅啫，應該唔係嘅。其實有相似喎。係啊，所以我咪話咯，不能作準，我真係喎，應該就不思啦。我都唔知個隻學校啊，你幾多個戴住口罩入大一人班時候去？咁啊係啊，我呢認到邊個？屌！唔係啊唔係，認初一不思啦，我唔老喎應該，有咁老咩？係咯，都話落啊，有咁老咩唔好咁啦，有咁老咩？都話人有相似嘅，你都識講啦，會。唔係有相同嘅啫。人有馬地啦，呢個歌嚟嘅。97，好踩埋過去，揀到啦，都住咗一段時間，屌你！揸住咁衰嘅啫。佢想轉過去係嘛？屌你唔整樓睇啊，都搞嘅。屎麻痹啊！喂，得啦，啱啊，拍埋呢個位啱，三上小巴。咩嚟？唔使買嘢咩？打個電話俾佢先請各位乘客，Kita 啊，仲有嗰張券啊嘛，係佢點睇啊？